次同大家講翻 Orange and Blue 啊，知道上個禮拜大家都開始練㗎啦。咁為咗又係好似以往咁樣，想有一個統一性啦咁樣，咁啊都同大家拆解一下呢首歌裏邊其實即係有啲乜嘢地方要注意咧咁樣。咁呢段片跟住落嚟就會分開三段嘅。咁因為唔想一次過錄嗰個即係太長啊，咁變咗就唔係咁好。咁我分開三段，呢個係第一段啦咁樣。咁同埋淨係呢首歌有兩 part 噶嘛，咁淨係講頭嗰 part 啦，即係頭嗰兩段啦。你見到佢叫做係啦，頭嗰一段啦咁樣。OK，咁首先講翻嗰個呢首歌嗰個節奏咧，咁嗱，依家我哼其中一個節奏先，咁我會一陣間再補充另一個節奏。噠噠滴噠滴噠噠滴噠滴噠滴噠噠噠噠噠滴噠噠噠噠噠噠噠滴噠噠噠滴噠滴噠噠滴噠滴噠噠噠噠滴噠滴噠滴噠噠噠滴噠滴滴噠。好嗱，頭先啱啱哼嗰個咧就係其實會比較平均啊，同埋冇跳躍感啊。因為 Orange and Blue 係一隻舞曲嚟嘅 Subspace，咁其實佢好有跳躍感先至啱。如果唔係嗰個舞者咧，都跳得幾辛苦啊。咁所以我哋做咧，其實應該就係話唔係頭先嗰個即係嗰種咁懶洋洋，又或者相對地嗰個起落性唔夠啊，即係嗰個叫做咩啊，反差性唔夠啊，嗰啲長音短音咧做得，如果你做得唔夠長唔夠短咧，咁變咗出嚟咧就好似頭先我咁哼噶啦。哼嗰個節奏嘅，咁依家其實我哋咧最主要就係點樣做到個節奏感咧？就係話嗱，你見到其實呢首歌都有幾多啲長短音咁樣啊，長短長短長短，咁呢個就短長啦。咁出嚟嘅效果，如果我 base 上翻呢個長短個要求咧，會出嚟變咗點啊？噠噠滴冧噠噠冧滴噠滴噠滴冧噠噠冧噠滴噠冧噠噠噠噠噠滴噠冧噠噠滴冧滴噠冧。滴答滴答噔，滴答滴答答答答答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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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好啦，尤其是尾啊，第二段嘅尾呢度，滴答滴答答答滴答滴答噔答滴滴噔，一定要做到呢個節奏嘅。即係如果唔係咧，話答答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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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滴噔，完全唔係嗰樣嘢啦，完全唔係 Subspace 嗰樣嘢啦。咁同埋呢度咧，其實點解會做到呢個節奏咧？其實就根本就係個長短音嘅問題嘅啫嘛。咁至於你話幾長幾短啊，咁冇噶。你喺嗰個可控範圍裏邊咧，咁你就長盡量長，去到短盡量短。嗒得啲得，嗒得啲得啲得，就係咁樣啦。長盡量長，短就盡量短。當然要符合翻嗰個 time duration 嗰個需求啦。咁就得噶啦。咁如果大家理解咗呢樣嘢咧，咁其實我哋都有啲練嘅方法去做啦，咁樣。咁或者跟住落嚟第二條片咧，我就會同大家或者分享一下啦，我即係點樣去拆解呢首歌去練啦。咁一陣間喺第二條片再同大家見啦，係咁。